點樣？例如5000萬咁樣係點樣？係啊，點樣做5000萬生意唔係賺5000萬，我都想賺到5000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三口組嘅時間啦。好，今日係做啲咩咧？靈感。啊，又係我唱歌嘛。靈感 IQ 稱得上10分之高超，創造力量同幻想會嚇你一跳。咦？喂，你有唔係話有 generation gap 嘅咩？你唔應該識呢首歌嘅喎。重播好多次。而家仲有重播咩？之前有咯，係啊，自己上網揾翻睇。因為俾個女睇係嘛？係啊。好嚟啊！今日嘅題目係靈感啊，你嘅靈感啊，靈感 IQ 稱得上嘛？靈感有啲咩嘅迷思咧？係咪喺屎坑嗰度先至多橋咧？係咪？你覺得咧？你覺得？喂，嗱呢個又係講又想問少少。我真係喺屎坑度好多橋嘅喎，有好多屎坑橋嘅喎。咁啊，因為咧，我真係咧，因為成日都又要諗好多嘢噶嘛，係咪？咁嘅時候咧，即係尤其係之前做生意啦，或者係啲策略上嗰個嘢咧，我喺屎坑度度到好多屎坑橋出嚟嘅。我覺得屎坑諗橋呢個咧好啊。例如咧？點樣？例如5000萬咁樣係點樣？係啊，點樣做5000萬生意唔係賺5000萬，我都想賺到5000萬，有5000萬生意都係好。唔係，我都 OK 嘅，我有5000萬生意都 OK 嘅，係啊 ，OK 嘅，係啦，所以係屎坑諗出嚟嘅都係。喂，理論上如果講靈感，我唔知你講緊音樂靈感定或者係所有嘢嘅靈感啦，即係廖師傅係講緊所有嘢嘅靈感啦。即係可以係諗嗱，有幾樣嘢啦。我主要咧，我自己啫嚇，一個就屎坑橋。一個咧我就跑步啊嘛，跑步諗橋，又係好得嘅，即係跑緊馬拉松嘅時候咧，或者咪即係練跑1個鐘，戇居居噶嘛，其實就誇誇噶嘛，咁咪喺度跑一跑，咪喺度諗，咦又諗到啲嘢個，成日都係啦。算唔算係因為跑步係一個 meditation 啊，行走嘅時？係啊 ，exactly， 我都覺得係，即係嗰刻係就好空咗噶嘛，空咗嘅時候突然間嘢都係彈出嚟嘅喎，一彈完但係唔記得咗喎，成日都一彈完咧就即刻要寫低佢喎。小寶寶啊，你望係喎，但我冇寶寶好耐。大家如果想拎到 Jenny 嘅小寶寶嘅話咧，喺下邊留言啦。唔會俾你。係啦，你就睇下佢寫啲咩度。唔係正常情況，我哋都有個 term 嘅，就叫靈感會 generate 嘅地方就叫 free B。free B 3個 B 係。咁其實咧，估下有邊3個？有邊3個 B 咧？有3個 B 係靈感零舍多出現嘅。其實講咗㗎啦，其中一個 bathroom。bedroom。第3個啦。balcony。I go to school by bus。就係搭巴士。哇！可能而家係少搭巴士嘅。地鐵咯。地鐵嗱，你理解下所謂嘅靈感出現係有理論嘅基礎嘅，即係都係講緊嗰句顯意識啊、潛意識啊，嗰個冰山咧，大家都大約都見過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大家顯意識就係最面嗰陣啦，越嚟越沉啦。靈感理論上咧就係最沉喺下邊。煲滾咗水彈上嚟嘅嘢。OK。咁所以如果根據呢個概念咧，就係你嘅最顯意識呢一陣咧，其實每一日咧只可以即係每一個時間只可以 focus 喺1-2件事上面嘅啫。所以你有冇試過打電話的時候睇電視？咁你望住個電視咧，你就下邊係啊，其實你係唔知講乜。係。當你係咁喺度講電話嘅時候，你望住個電視嘅畫面喐，其實你又唔知個畫面講乜。冇錯。因為呢個就係你平時顯意識只可以處理緊，其實得一件事可以處理嘅啫。咁嗰個gatekeeper 咧，其實就係好老土嘅，佢嘅能力好低，佢負責係幫你 keep 住啲嘢唔好錯嘅啫。咁但係你正常情況，所謂嘅靈感咧，你就係要喺入邊彈上嚟咯，即係喺一個潛意識嘅寶座裏邊彈上嚟啦。咁你點樣令到最底嗰個潛意識有嘢彈上嚟咧？你估下？發夢嘅時候，我都冇講發夢，我係講緊有個 gatekeeper 喺門口啊嘛。gatekeeper 係邊個？你有顯意識啊，就佢出嚟咯。即係你原本清醒的時候嗰個意識啊，嗰個意識其實係 gatekeeper 嚟噶嘛，係封住個門口噶嘛，所以你要拎走佢，你嘅靈感就會彈出嚟。因為佢係會封住啊嘛，所以 free B 咪就拎走嗰個顯意識嗰個狀態咯。譬如 bathroom，即係你個顯意識咪就係當我好意識地去思考緊一啲嘢嘅時候，其實佢咪好活躍地擋住你下邊咯。咁所以譬如你話你跑步，
其實你跑步諗下嗰陣時做啲咩嘅？放空狀態，就係放空咯，乜都冇咯，係乜都冇噶嘛，乜都冇，你又冇思考咩？其實就諗住一路跑一路跑，但係你又知道要跑去邊。係。甚至乎或者你好 focus 你諗緊點樣跑到嗰個位。係啊，同埋一路望住個錶咯，一路望住個心跳啊嗰啲咯。係啦，所以嗰陣嘢咧，其實就已經拎開咗個顯意識。所以個潛意識就容易喺嗰陣時彈出嚟啦。咁但係因為你冇小寶寶嘛，咁你彈完出嚟。係冇咗個顯意識幫佢記嘢嘛，係啊，所以即刻要記住㗎。係啊，所以你個小寶寶要擺喺床邊咯。如果你瞓覺嘅時候，咁我唔會喎，唔會㗎。但我瞓醒會寫記低啲夢。所以係啊，所以點解發夢有時會有靈感？其實都係個概念話，都係好類似咁樣咯。咁即係你啲歌就喺廁所嗰度出現嘅。其實就唔係嘅，唔係你講靈感啊，理論上係會咁出現。咁所以成日都講啦，譬如你好認真地出門口的時候唔見咗抽鎖匙，係咁你不斷揾都係揾唔到抽鎖匙，咁點咧？咁啊周星馳咪話咯，當你唔揾嘅時候，佢就會出現㗎啦。你越唔揾佢就越出現啊嘛。係啊，成日都係咁噶。係啦，就係因為你出現，你會有時可能你突然之間叮一聲，唔係喎，我好似擺喺嗰度喎，即係你離開咗，跟住你突然之間其實嗰個就係我哋叫靈感，係就即刻翻嚟。甚至乎有時以前細個考試好努力溫書，跟住喺答問題的時候，又有一條問題點樣諗都諗，即係你諗嗰個問題係用顯意識啊嘛。我不斷喺後邊抄翻出，抄嚟抄唔到，跟住完晒啦，食飯啦。試下叮啊！係啊，明明係咁做啊嘛。我記得喎。點解嗰時唔記得㗎？其實完全就係靈感個概念咯，就喺下邊，你上面嗰個人冇走開咗啦。咁但係如果根據呢一個邏輯咧，就係其實你要中間有一個過程，即係之前有個過程嘅，就係你好 focus 地轉緊一樣嘢。轉完之後咧，你離開，就等你自己個潛意識煲水，煲，跟住咧喺你一個好唔為意嘅時間，你拎開咗個 gatekeeper 咧，嗰樣答案就會叮。咁即係如果譬如嗰嘢你要創作嘅時候咧，坐喺度話我要創作又唔得㗎喎，因為個 gatekeeper 仲喺度喎。哇！你呢個咧就係 yes or no 嘅問題嚟嘅。Yes or no？ 究竟嗱，即係好邏輯嗱，你係一個好紅色嘅人啊嘛，即係我哋。我係好紅色咩？指紋好太陽，好目標為本噶嘛，好理性噶嘛，好分析型噶嘛。廖師傅係咪都係好分析型？我記得。我都有分析。你係中間兩樣嘢夾住嘅。跟有啲月亮唔知點樣入邊隱藏嗰啲咁樣嘅類似。如果你好目標為本，好分析型，你就諗下，其實你嗰刻想用邊一招咯？你究竟係咪想你用緊你嘅潛意識彈嘢俾你？定係你想用顯意識做好嗰件事？兩件事兩個方法咧都可以搞掂個 job 嘅。係啊，你要個 job 啫嘛，我要寫隻歌出嚟，要登啫嘛。係啦，你要登啊嘛。咁我究竟係用緊潛意識定係用緊顯意識？咁我咪選擇咯。即係我認真說啦，因為你第一個用靈感煲水嗰個咧，煲嗰個咧係都要搞好耐嘅。所以如果你嗰排係好多 job 嘅，好多歌要寫嘅，你係唔得閒喺度煲水嘅。你就用你嘅方法去用顯意識去叮個靈感出嚟啦，即係嗰個都唔，如果你用呢個定義嘅話，嗰個唔係叫靈感咯，嗰個叫完成個 job 咯，係啦，做好個功課，似唔似啊？即係你知噶嘛，有時有啲嘢係零零舍舍或者我哋叫做哇，直接係叮一聲嘅喎，嗰樣嘢係完全係哇喺講哇喺。嗰個就係叮歌就好勁嘅，係啦。咁其他係交功課嘅啫。你嗰啲好受你嗰啲好受歡迎嗰啲歌咧，係用潛意識定係用叮個？唔係潛意識就係叮。你啲成名作啊？邊首嚟成名作啊？其實就冇乜成名作嘅。以前唔係好識運用的時候，都好靠下邊叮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呢10幾年咧開始做好多 musical 學校，一炮過要寫20隻歌咧，你其實係好難喺下邊叮嘅。你基本上有啲 formula 咁樣 formula 嘅，即係有啲似廖師傅，其實你做 HR 或者你去做，你話收購合併，係，其實有 formula，你唔使叮㗎嘛。formula 嘅都係。掟個波俾你。冇錯。點樣合併法咧？俾1分鐘你，其實都係計條數去做嘢啫嘛。其實都係。係啊，即係等於你都係目標為本，都係咁樣。你即係做掂嗰件事，你一定會諗好個方法，點樣一步一步一個 step 咁去做咯。咁當然嗰啲會唔會滿意咧？即係咁樣做嘅時候，個結果啊。即係廿隻歌咁一次過咁樣用嗰個方法走咗出嚟。其實應該，如果你個方法係行得通嘅話，係應該唔會太差嘅。但係有機會冇，即係你下邊煲出嚟嗰陣咧，會有陣係咪會有陣好特別嘅感覺咯？嗰陣嘢係唔係用 formula 計嘅？係唔知點解即係咦 work 嘅？即係有啲似咧，我哋咪喺度錄節目的時候，咪喺度諗緊，我哋錄啲咩題目好咧？咁可能原來係。
我哋好隨意地不經意嘅係啦，不經意地講一啲咦 work 嘅 work 唔 work 啊？喂，觀眾們係啦，即係嗰陣咧，其實嗰陣應該咁講好不經意，其實就唔係因為你不經意嘅，係因為你有大量長期嘅 input，你下邊嗰陣水已經好滾，好多嘢發生，佢好不經意地叮少少嘢俾你，你基本上已經好高水準。冇錯。咁所以成日都講其中一個就係究竟一個人咧出街咧有一個衣櫃啦，佢要用成粒鐘去做配搭先出到街好啊，定係一個隨手拎件衫出嚟都可以 OK 嘅人，邊個叫識着衫咧？隨手。點解咧？因為是但見到靚咯。係啦，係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好似你咁，係啊，隨手。我咪㗎，我諗過嘅。但係其實嗰個所謂隨手係你經過好大量嘅 input，你已經好有料到，我求其嗰件事就已經 OK，即係等於廖師傅可能你做玄學講嘅，一求其噏嘅啫，好似嘅感覺。但係其實你用咗，哇大佬，你而家求其倒杯水出嚟，其實你背後有個壺啊嘛。係啦，但係大家就好強調嗰杯水，點樣理一杯？喂，大佬，你用咗幾長時間冚個壺出嚟咧？係啦，大家嘅靈感就係嚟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好，係咁先，就係呢度啦，拜拜。